大家好，我係露娜。今次就想分享一款 superfood， 就係羽衣甘藍。杯果汁由綠變紅，究竟加咗啲咩呢？記住要睇晒成條片，唔好撳走，一齊排毒同埋修身。知多啲羽衣甘藍先會飲得健康啲。第一次睇我片嘅朋友，訂閱咗之後記住撳埋細鐘仔，有新片就可以通知到你啦。而家一齊 shopping 下先。咁呢一款就係最常見嘅綠甘藍，佢啲葉就係捲捲地嘅。咁最啱就係整啲沙律啦，或者係整水果 smoothie。咁我哋揀啲翠綠有光澤，咁就唔好揀啲黃冚冚啦，或者係枯咗嘅葉。咁呢次我就買咗一包，特價咗26蚊。咁羽衣甘藍其實仲有3種，有嫩甘藍，即係 baby kale。咁佢個莖就比較軟身啦，就啱生食啦，或者係做快炒嘅小菜。咁另一款就係紅甘藍，就比較甜啲，咁佢就啱炒嘢啊，或者係炆餸用嘅。咁仲有就係深綠甘藍，佢啲葉就比較長同埋深色，咁就啱生食啦，或者係炒菜用都好嘅。咁喺香港就唔係每個超市或者街市都有得賣羽衣甘藍，咁你自己睇下邊度方便買到啦。咁佢有咩好呢？我就綜合咗6大好處等你知道。佢可以幫我哋護眼啦，防止黃斑病變啦，或者係夜盲症。咁仲有就可以幫我哋增強身體嘅免疫力。仲有就係抗氧化啦，同埋佢嘅高鐵質就可以改善我哋嘅貧血。咁佢豐富嘅膳食纖維就可以幫我哋清走宿便。仲有就可以減低我哋心臟嘅問題，或者係抗癌添。就咁炸佢就有啲苦澀味。咁我想有啲甜味大人細路都一齊飲。咁所以就加咗清甜嘅蘋果啦，滑腸嘅香蕉，咁仲有搞到果汁變色嘅紅色火龍果。火龍果抗氧化之外佢嘅纖維可以益腸，入面嘅黑色種子就有脂肪酸，又係幫我哋減低心血管疾病嘅機會。咁羽衣甘藍嗰啲草青味我就唔想要，咁所以除咗加3種生果之外我仲加咗檸檬或者係檸檬皮。咁呢啲維他命 C 嘅水果可以幫助我哋吸收火龍果同埋羽衣甘藍嘅鐵質，可以補血。咁啲蔬菜汁就比較寒涼，咁所以我又加咗幾片薑去驅寒同埋調味，咁樣就唔怕腸胃唔舒服啦。呢度就係個材料清單。其實買啲乜嘢就睇返你自己中意。咁你可以加雪梨啊、啤梨或者係橙皮啦，又或者係豆漿啊、honey 落去都得嘅。咁買咗啲羽衣甘藍返嚟點搞呢？咁有個重點你要知啦，就係佢豐富嘅維他命 C 係水溶性，咁我哋浸得耐就會搞到佢個營養就流失。咁但係佢嘅表面又可能有農藥喎，咁所以我就攞咗個 balance， 就首先將佢浸3分鐘，跟住就打開晒啲接位啦，就用沖水嘅方式去洗就得噶啦。佢莖同埋葉都食得，只不過係個莖就比較硬。咁我整汁就淨係用啲葉，連個根都唔愛嘅，希望減少吸入啲有害嘅物質。如果你一次用唔晒就可以包返好，放返入雪櫃雪住佢，咁啊盡快食或者用咗佢啦。咁我哋準備砧板啦，砧板記住就係生熟分開，咁仲有洗乾淨之後記住用滾水去渌下佢，咁啊 make sure 佢係乾淨先好切生果啦。咁我哋就慢慢將啲生果逐樣洗好啦，同埋切好。咁最後都用啲熟水再去沖一下，咁啊更加乾淨啦。準備好晒啲材料之後梗係逐樣放入個榨汁機嗰度將佢榨做汁啦。咁雖然羽衣甘藍有益，但係都唔應該日日食。咁一個禮拜就食1-2餐就已經夠啦。但係留意返腎病嘅患者就唔啱食，因為羽衣甘藍佢入面就有啲鉀質。咁仲有就係服用薄血藥嘅朋友因為佢嘅維他命 K 就會影響薄血藥嘅功效，咁所以食之前最好就問返醫生嘅意見啦。咁特別嘅羽衣甘藍果汁就已經整完啦，最新鮮嘅時候就係最好飲。記住唔好隔夜，你哋都試下整啦。飲咗皮膚都會好啲，傷風感冒都會少啲。多謝睇到最後 ，like、subscribe 同埋撳埋細鐘仔，仲有分享出去，做好晒未呢？下次再同大家空氣中分享，多謝晒。